有冇諗過喺珠海高新區寶龍城廣場呢邊130幾萬就可以攞低一套4房，到底係點嘅？今日跟住我哋一齊睇下。依家珠海嘅4代宅真係做到精緻實用啊！99方可以做到4房2衛，而且喺珠海寶龍城嘅隔離，哇！真係購物相當方便啊！依家單價12000幾就可以攞低呢套99方嘅4房啦。我哋一齊嚟睇房啦。入門嘅位置，左手邊下櫃，我嘅右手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套咧係南北對流嘅動靜分區嘅一個戶型嚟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，我右手邊咧係一個客廳嚟嘅。咁餐客分離，非常舒服。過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嘅動靜分區嘅房間啦。呢間兒童房，對面呢間同樣可以做成兒童房同埋父母房嘅。咁左手邊呢間咧一樣係兒童房。嗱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呢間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戶型嘅話，依家首期20幾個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如果感興趣，評論區留言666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啊。